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陳皮啊！最近天氣凍凍地，又係時候去打個邊爐啦。陳皮今次就近近地揀咗呢間阿翁火鍋館。講起又真係巧合啦，就係陳皮對上一條霎下嘅銀座神樂屋，啱啱就喺呢間阿翁嘅後面。所以想知點去嘅話，基本上睇翻神樂屋嗰條片就得噶啦。不過喺2022年呢間仲係叫做東源酒家，到2023年頭呢先至易手變成今集嘅阿翁。話時話，銀座神樂屋都係2023年第一季結業嘅，咁咪啱執，係啊，海鮮火鍋啊！陳皮之所以去幫襯，無非都係因為呢間火鍋放題係無限時嘅。對陳皮呢啲隻手隻腳係中意慢活嘅人嚟講呢，簡直係必晒啦！再加上佢哋 Facebook 宣稱有個1月生日嘅折扣，作為當月壽星公，梗係即刻打去訂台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嚟緊新年做節咧就冇生日優惠。雖然冇折扣，但係由於無限時嘅關係，所以陳皮最終都係決定幫襯。哇！樓梯，隔離都有電梯嘅，嚇得我啊 Hello， 你好啊，姓陳，4位即係6.9。入座過程相當順暢，都係對翻啱名同電話就入得啦。臨入場，帶位部長留意到我哋有帶行李同車仔，就叫我哋放住喺魚缸側跟先，等我哋入座同離座嗰陣行得輕鬆啲咁話。陳皮見到有咁生猛嘅來品綁住，應該就冇人敢偷嘅。然後樓面就帶我哋行勻成個酒樓大廳之後，終於到咗第2邊出口旁邊最尾嗰個卡位。咦，有啲似上次 Free on Canton 遊花園嗰段喎。不過張卡位都寫住留座，睇嚟都係俾訂咗台嘅客人坐噶啦。雖然冇生日折扣，但係預先訂位原來都有呢個好處。餐具都擺得幾整齊。咦，混醬碟一人有2隻嘅？就喺呢個時候，侍應哥哥嚟幫我哋加油，仲要係加2種豉油啊！細碟嗰隻咧就係刺身豉油，呢隻咧就普通豉油啊，普通豉油唔該。雖然陳皮唔知呢2隻豉油究竟有咩分別，不過就豉油都有分開食生同熟呢一點嘅份上呢，都係可以加分。母親大人見豉油都有2種喎，佢就忽然出招啦。有冇酸甜醬啊？酸甜醬應該有啦。有攞2碟啊！我親愛嘅母親啊，我哋嚟打邊爐㗎。你話要啲鎮江香醋啊、沙茶醬、老乾媽嗰啲呢，我都明啊。依家又唔係食炸雲吞，人哋又點會俾酸甜？又真係俾佢攞到，犀利！開爐之前第一件事呢，梗係揀個靚湯底先啦。哇，啲湯底都好養生下喎。龍蝦湯底加80都唔算貴喎，加上睇落又幾招積。好啦，一於整個鴛鴦鍋啦。除咗呢5款鍋，其實仲有3個特色鍋嘅，只係母親咁啱唔食羊，麻辣雞又冇人想叫，而嗰個澳門加豬骨又真係好童年咯。都係鴛鴦鍋啦。所以呢，只要揾啱隊友一齊打邊爐，係絕對唔會有選擇困難嘅情況㗎。揀好湯底，一般都會揀埋配料㗎嘛，但係呢度呢就唔使急，因為揀好湯底之後，餐廳就會奉上佢哋嘅精選食材俾我哋食住先嘅。首先有蠔皇鮑魚扣鵝掌，鵝掌夠滑又入味。陳皮本身都預咗鮑魚係唔會大隻㗎啦，不過總算長過1截拇指，只係食落有些少韌，可以再炆腍啲。再嚟就係刺身拼盤，張紙上面呢就話有4款刺身，再加啲花草草，睇幅圖又幾似樣嘅。咦，乜啲刺身咁君子嘅？坦蕩蕩，擺明係走簡約風喎。今次嘅刺身有三文魚、希靈魚、泰式生蝦同帶子，雖然少咗啲半碟加持啊，但係2款魚都好厚切，算係咁啦。希靈魚食落甜甜地，有啲驚喜。只係三文魚一夾起就開裂，睇嚟魚生嘅急凍有待改善啊。帶子同生蝦都夠甜，整體都算唔錯啦。跟住呢3款就要等埋湯底啦。落單之後唔使8分鐘，精選食材同湯底都上齊。我哋喺等湯滾嘅時候呢，不妨出去睇下有咩嘢飲先。罐裝啤酒有3種，汽水有2種，都係香港熟口熟面嘅牌子。而紙包飲品就好明顯係道地嘅主場啦。喺任飲櫃嘅斜對面，仲有個任攞嘅配料區，除咗炸皮響鈴山根、魚片、丸類、餐肉呢類鐵膽之外呢，魚腐同埋魷魚都有得任食，啲魷魚網絡仲幾新鮮添。想重口味啲嘅話，仲可以考慮下鵝腸啊、豬肚同豬粉腸，即係佢哋個款 dry 到咁。
睇嚟呢3兜嘢都係啱啱過完 Lonely Christmas 㗎啦。我哋都係睇翻啲綠色嘢護下眼啦。啲菜睇落都幾新鮮同乾淨，就連拉過油嘅芋頭都有喎。怕油嘅淡油亦唔使愁。你哋有滑豆腐、玉子豆腐、雲耳同蓮藕，澱粉質有粟米線同公仔麵，仲要係惠康嗰度賣緊5蚊一包嘅出前一丁喎。餐廳專用。睇翻相關嘅新聞，官方話純粹係用嚟區分餐廳用同零售用嘅喎。至於裡面嘅麵餅同嗰包味粉係冇分別嘅。咁講嚟講去，咪又係用嚟賣？既然個餡冇分別，咁點解又要專登印多幾隻字出嚟呢？唔通係用嚟識別賣老鼠貨嘅士多仔？嗱，呢個呢就只係陳皮個人推測啫。可能有啲餐廳唔做啦，咁平平地散俾啲士多仔去賣都有可能啊嘛。呢條陳皮就想講，如果邊位知道呢4隻字背後嘅原因呢？陳皮係非常歡迎你喺留言區度分享下，等大家同陳皮可以喺打邊爐嘅時候吸收下奇怪嘅知識啊嘛。睇完翻埋位，個湯啱啱滾啦，嗱嗱臨乾個杯，起快啦喂！一起步呢，梗係試下啲牛頸脊啦。呢碟係4至6人嘅份量，我哋4個人平均每人都食到4至5塊㗎，油脂分佈均勻，輕焯幾秒，牛味出眾，口感爽滑。食呢啲牛呢，如果撈麻醬或者沙茶嗰啲呢，就有啲浪費啦。我寧願咩都唔點，淨係食佢原味。可能餐廳對食材都多少有啲自信，所以除咗豉油呢，醬料就係得呢6款咁大把嘅啫。然後就係呢個時令海鮮盤，驟眼睇落整體都好新鮮。呢度每人可以分到每款1粒嘅海鮮、1條大聖子同2支海蝦。煮好嘅海鮮都算鮮甜，章魚仔亦都冇大縮水，聖子爽脆彈牙，認真唔錯。只係覺得1粒唔夠喉，想追加嘅話呢，得加錢。係喎，差啲唔記得咗，仲有隻水餃王。雖然唔係想象中嘅 king size，不過肉餡結實，目測仲有2-3粒蝦仁喺裏邊，都叫做有啲料嘅。精選食材食到差唔多呢，就嗌啲飲食配料啦。喺菜單度只係得10零款嘅啫，其他都係擺晒自助區噶啦。落單都係傳統手寫點菜紙，再交俾部長或者侍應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坐喺度等運到啦。嗰晚我哋就叫咗3轉，除咗第2轉嘅時候等極都冇人嚟收單。睇下我朋友都行咗2轉翻嚟啦，結果要我哋自己行出去揾部長落單之外呢，其餘2次都好快有人接單噶啦。可能係第2轉嗰陣啱啱撞正上菜高峰啩，只係每次接單之後，我哋都係要等10至15分鐘先有料到。老實講呢，出菜嘅效率就比較一般，話晒當晚入座率都係得7成左右啫喎，而且10幾款嘢都係齋汁，唔使你哋煮嘅噃。只不過如果等唔切，咪去自助區度拎住其他配料食住先咯，問題不大。講翻嗰晚啲肉，我哋一開始呢就叫咗4碟牛、4碟豬，羊就嗌咗1碟試下味。呢度呢，我就覺得有啲奇怪嘅，數字喺呢度究竟係碟數啊定係件數呢？就呢個問題，陳皮喺尾轉呢填咗8牛8豬，廚房亦真係切咗8片牛同8片豬出嚟噃。咁當佢係件數咯，只係羊肉同豬頸肉填個1呢，就會係呢個份量，俾大家參考翻。數字遊戲就講住咁多先啦。睇翻啲肉嘅狀態同紋理呢，講真都係幾靚嘅，而且一攤翻開咁睇都係幾大塊嘅，淥熟咗之後都叫做有啖好食。豬頸肉嫩滑爽口又唔流，可以 encore。或者係餐廳怕豬潤太厚會難熟，所以切得比較薄，口感有啲削。如果有碟薑絲搭住嚟食就好啦。羊肉入口軟滑，羊味濃郁。為咗令煲湯咧唔會有太重嘅羊味，令阿媽食唔落，今次都係淺嘗一片，點到即止啦。鱔片同脆鯇片都鮮甜，不過脆鯇真係好多骨，食嗰陣一定要留神啊！真係求其一條都隨時長過指甲啊！至於個大魚頭就不便評論啦，因為成晚呢，我哋叫咗2次，問咗2次，吹咗1次。哥哥有冇啊？好啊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直至到收爐呢，大魚頭都係冇落場噶。哦，原來都係10號仔嚟嘅，唔怪得啦。都係睇翻啲有踢足全場噶啦，就例如4寶丸同3種滑都係足料新鮮，唔會有食粉漿嘅感覺，仲好彈牙添啊！其中鯪魚球嘅胡椒味控制得幾好，另外鮮牛丸呢，食到有明顯嘅陳皮味，都令到陳皮有啲驚喜啊！咦，陳皮食陳皮？唔係啊嘛，食自己。差唔多去到9點嘅時候呢，陳皮忽然諗起有 YouTuber 講呢個時候嘅自助區應該係冇咩剩噶啦，食到半飽嘅陳皮一於出去睇下自助區咩環境，順便散下步啦。咦，睇落仲有好多配料喎，唔通今晚唔多人打邊爐？側邊仲好似有啲，原來有茶菇草飲，翻去問下大家有冇興趣先。Soon after，哇，飲啫，唔使搞到入貨噶嘛。一飲係你覺得佢好飲嘅。
咦，原來母親大人都中意飲，咁我都唔執輸啦。然後大家一邊吃喝一邊傾偈，中間食嘅菜、粟米、豆腐同蘿蔔滾起嘅時候都好入味同清甜。蘿蔔好食喎，索晒味啊！炸魚皮呢啲爽口嘢，梗係食極都唔厭㗎啦。除咗中途遇見一隻飛行小蛋白喺我件墨魚滑嗰度焗桑拿之外呢，都冇其他突發嘅事出現。樓面哥哥都好主動咁加水同換碟。除咗傾偈之外呢，酒樓中間仲有部電視可以睇下新聞，有時仲有職員表演添啊！食到尾聲呢，個沙爹湯底都仲係好濃，而個清湯雖然加色係在所難免，但係都冇同沙爹融為一體喎。喺陳皮嘅打邊爐生涯裏邊都比較少見。去到10點左右，部長終於嚟揾我哋埋單啦。而陳皮當然係唔死心，要再問多次。今日有冇生日優惠嗰啲啊？冇啊，做年喎。依家做年。係啊。既然部長請食檸檬，我哋就唯有繼續飲金桔檸檬啦。今次消費1311蚊，平均每人327.8。咦，大魚頭直情唔喺隊員名單度嘅？魷魚我都冇嗌，唔通？埋單之後，我哋繼續坐喺度傾偈兼幫手執台。哇，老友，你究竟飲到幾多包㗎？ Moments later. 一直招呼我哋嘅樓面哥哥執完台之後啊，仲好熱心咁沖咗壺靚茶俾我哋飲住傾偈，而且仲係原個茶包，夠晒衞生喎。話時話，金桔王子，唔係啩？你仲飲？飲少少啫。就係咁，我哋飲下傾下笑下，終於到咗10點45分，成晚喺度磨咗4個鐘有得啦，乜都抵翻晒啦。所以就算酒樓未有要求，我哋都心滿意足，起身離座。當然除咗我哋，仲有2台客未走，不過佢哋都係8點半之後先入嚟嘅。順帶一提，8點半之後入座係有個8折優惠嘅。如果住喺附近唔怕夜嘅話，當晚餐加宵夜嚟食，其實都唔錯。不過食少2個鐘先係得8折，陳皮都係中意坐耐啲。好啦，咁多位龍等，多謝你哋今晚幫我睇住啲嘢啊！下次見啦。Bye, have a great time。落到樓下，陳皮諗住拍埋門口啦，點知，原來唔經唔覺已經11點啦，真係快樂不知時日過啊！陳皮今餐呢，就算係滿足嘅。其實今次都係屋企人同陳皮第一次食呢種半任食嘅火鍋放題。酒樓環境闊落，燈火通明，通風良好，唔會太凍太熱。多人嘅時候現場會比較嘈，不過喺卡位都有啲隔音效果，同台傾偈完全冇問題。服務體驗良好，樓面普遍都好有禮貌，而且就算要熄燈收鋪，都冇要求我哋離開。雖然當晚有重點食物無故減量甚至失蹤，宣傳會有優惠額，又有特定條款，多少令陳皮覺得餐廳有啲取巧。但係店員對我哋當晚嘅額外要求都算係有問必答，同時亦盡力滿足。其中印象最深刻嘅係一開始嘅時候，母親大人都係隨便問佢有冇茶飲啫，估唔到侍應哥哥真係記喺心裏邊，收咗台之後又真係沖咗壺茶嚟噃，所以都係打和啦。限量嘅生料算係新鮮，熟食都有水準。建議刺身呢加翻些少裝飾，同海鮮盤區分一下會好啲。見到有生蠔，屋企人仲差啲誤會係另外一兜刺身嚟，唔係食開刺身嘅母親大人都差啲拎到三文魚同帶子去滾啦。其他任食配料款式同質素都唔錯，對得住呢個價錢。成晚唯一令陳皮覺得美中不足嘅地方呢，就係冇甜品啦。雖然包金桔檸檬可以係飲品，亦都勉強可以當甜品，但係酒樓就算冇雪糕，至少整件椰汁千層糕啦。係喎，差啲唔記得咗你條新玩法添。所謂粵劇特朗普，不如就整個啫喱夏枯草啦。咪住先，咁咪即係涼粉。好啦，今日就食住咁多先啦。如果各位有感而發，或者對呢間餐廳有唔同嘅體驗想分享，咁不妨去留言區度分享下啦。我係仲有大把片要剪嘅陳皮啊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。諗翻起銀座神樂屋，有網友亦曾經喺留言區度同陳皮提供銀樂屋喺藍田重開嘅情報。於是當陳皮有日經過藍田，諗住就算得班散嗌都應該去試下嘅時候，依家諗翻起真係好可惜。只不過原來銀樂屋嘅母公司 Asmo Catering 其實一直都喺香港營運緊嘅，其中一個品牌竟然係陳皮不時去幫襯嘅象公房壽吉。陳皮平時行開銅鑼灣 Sogo 都會欣賞下佢哋嘅珍寶炸肉餅，炸皮薄脆，肉餡飽滿，有洋葱粒同少量芝士做點綴，成就咗溫和而滿足嘅味道。而且就算係搭咗半個鐘頭車拎返屋企食，個外皮都仲係好香脆。係喎，如果嗰晚攞埋塊炸肉餅去打邊爐，
咪唔會浪費咗兜酸甜汁咯。講起嚟，如果唔係剪呢條新嘅火鍋片，陳皮都唔知呢兩間鋪原來係同門師兄弟。唔怪之得每次食呢款炸肉餅嘅時候，陳皮總係有種似曾相識嘅感覺。估唔到上次喺神樂屋嗌一份先得2塊，外皮仲要燶晒，今日只係25蚊就可以有2大塊，加上珍寶炸肉餅依家嘅水準，總算不負昔日作為銀樂屋嘅推薦菜式。雖然唔知銀樂屋仲有冇機會喺香港重開，但係陳皮相信只要大件夾抵食，就一定喺香港有佢嘅立足之處。最後，如果大家偶然都會諗起銀座神樂屋嘅話，陳皮建議大家不妨去試下呢款珍寶炸肉餅，或者可以令各位覓得一絲安慰。只不過齋食炸嘢好易滯喎，都係揾杯餐飲先。嚇？由得啫。一陣又係呢個